Hello，歡迎嚟到 Good Job 6，我係陳小瑜。今期分享喺我家鄉嘅一道街邊小食，叫做炒鴛鴦。如果你估到我係邊度人，就喺下低留言啦。炒鴛鴦其實係指河粉溝米粉一齊炒。首先我哋醃瘦肉，切嘅時候用橫切，即係話如果紋路向呢邊，你就將把刀擺90度角，橫切將紋路切斷。煮嘅時候就唔容易變硬啦。另外盡量將瘦肉片得薄，咁樣就算你炒豬肉嘅火候捉得唔準，都冇咁容易炒到蟹。跟住就係醃肉5寶，蠔油、生抽、糖、胡椒粉、紹興酒，再加少少生粉俾佢滑啲。橫切同埋片得薄嘅額外好處就係調味料更容易滲入肉嘅內部，令啲肉更容易入味。醃佢半個鐘。同樣嘅道理，豬潤要冇咁容易炒得蟹，就需要切得越薄就越好。佢本身帶有一陣騷味，要好食嘅話，一定要洗得好乾淨。首先一定要用生粉搓佢，再用清水洗好多次。你睇下有幾多雜質同埋泡泡俾水沖洗出嚟。真係好騷嘅話，你可以用生粉時再加啲紹興酒醃下佢。但我覺得我嘅好新鮮，所以我冇用。重複沖佢，洗到啲水開始變清，再放少少鹽浸佢半個鐘。浸埋幾條菜心先。炒鴛鴦之前需要炸出豬油同埋豬油渣，用豬油炒就比較道地，炒出嚟嘅粉好有光澤同埋好靚噶。冇嘅話就用一般植物油啦。將個豉油醬汁預先調好，2湯匙老抽，半湯匙生抽，撈勻備用。倒走多餘嘅豬油，剩低大概2湯匙。鑊一定要夠熱，咁樣炒出嚟嘅鴛鴦先至會夠香。放落去，先將河粉同埋米粉辣香。KL 嘅版本就會喺煮之前炸咗個米粉先，同河粉分開炒。但我家鄉嘅版本就係一齊炒嘅，辣佢2-3分鐘，然後先慢慢放個豉油落去，將佢撈勻，俾佢均勻咁上色，用筷子將佢撩散，炒大概4-5分鐘啦。睇到河粉同埋米粉已經熟咗啦，而且仲聞到好香嘅焦香味，有部分河粉炒到焦焦地，咁先至會夠香。將炒好嘅鴛鴦放一邊備用。我家鄉嗰邊有人用炭炒，更加香啊！依家就準備個淋汁啦，將蒜粒炒香，然後將頭先醃好咗嘅豬肉放落去，炒到豬肉啱啱變白，就可以將個高湯倒落去。呢個高湯係我長期煮星洲蟹肉米粉熬嘅，想知道點煮可以睇翻嗰個視頻啦。如果冇高湯嘅話，就用水嚟代替，冚蓋俾佢煮一陣先。睇到湯已經滾啦，就可以開始調味，放蠔油、生抽各1湯匙，適量嘅鹽、糖同埋胡椒粉，最後仲會放1茶匙老抽，用嚟上色。如果用清水而唔係用高湯嘅話，你可以落雞粉補翻啲味。唔要用雞粉嘅話，就落多啲蠔油啦。試下個味先，我呢個鹹度就 OK 啦。你都可以依照自己嘅口味去調嘅。俾佢煮多幾分鐘，啲豬潤浸到差唔多夠乾淨啦。豬潤唔可以太早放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就煮到鞋晒。切菜心擺落去。攞100ml 水加1湯匙生粉，攪勻佢，然後分心次慢慢落，直到你中意嘅結度為止。呢道菜係冇放蛋做蛋花嘅，咁樣嘅結度就啱啱好啦。煮完之後，豬潤都依然係咁軟熟噶。夾1人份嘅鴛鴦，淋埋個汁，再灑啲豬油渣落去。
呢道餸就完成啦。我經常分享南洋餸菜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一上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